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一款嘅日式溏心蛋嘅。咁我哋嚟介紹下啲材料先。咁首先啦，材料就有我哋嘅主角啦，4個雞蛋，跟住呢，就有呢個堅魚汁8個茶匙嘅，250ml 嘅清水，紹酒我哋要用到3個茶匙嘅。呢個係味淋我哋要用到5個茶匙，仲有嘅就係1粒蒜頭啦，少少薑絲啦，1粒嘅八角，2塊嘅香葉。咁所有材料呢就已經介紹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。嗱，今次呢我哋煮呢一款嘅溏心蛋呢，我哋嘅蛋呢係唔需要攤翻常溫嘅，係雪櫃攞出嚟即刻就擺落水嘅，係唔會爆嘅，唔會裂嘅嚇。咁同埋呢，亦都唔需要冰水嘅。咁我哋而家擺翻啲蛋落雪櫃先，所有嘅材料擺晒落個煲度嘅，蒜頭啦、薑絲啦、堅魚汁啦，全部擺落個煲度先，我哋要煲滾佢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就煲滾咗啲汁㗎啦，咁就要滾多一陣嘅，咁就等啲紹酒揮發走咗先嘅。咁我哋唔想太過重嘅酒味喺度咯。而家呢，我哋就要將煲滾咗嘅汁呢，就倒落個兜度啦，攤凍咗佢先。已經聞到好香啦，好香嘅香味，因為落咗八角同香葉。咁我哋攤凍啲汁先。汁呢就已經攤凍咗啦，咁我哋呢就將佢轉落一個高身啲嘅容器度啦，咁樣就會浸蛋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蛋全部浸住啦。煲水嘅時候呢，就要喺啲水入邊呢加2茶匙嘅鹽啦，咁鹽呢就會令到蛋白呢好快咁樣凝結啦，跟住呢就會啲蛋黃呢仲係流心嘅。煲緊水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喺個大兜入邊啦，咁就倒啲凍滾水落去，一陣間我哋剝蛋用嘅，咁唔使冰水嘅，真係唔使冰水。同埋呢，就準備50ml左右嘅清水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呢烚蛋嘅時候要用嘅。我哋而家呢，就真係去雪櫃度攞啲蛋出嚟啦。好，喺雪櫃啱啱攞出嚟嘅蛋，咁我哋準備擺落個煲度，水滾啦，咁呢，我哋就收翻個中細火去，我哋就將之前準備定嘅50ml水倒落去，清水嚟嘅，慢慢咁樣擺落啲水度，真係要慢慢下，唔好快，慢慢咁樣擺落去，你會見到佢呢有好多氣泡出嚟嘅，唔會爆嘅，但係真係要慢咯。咁我哋擺埋呢2隻先。我呢啲係日本蛋嚟嘅，係好大隻嘅日本蛋。咁我就用8分鐘啦。咁若果你哋屋企嘅蛋啦係細隻嘅話呢，就可能6分鐘或者7分鐘就得㗎啦，就睇返你哋自己嘅蛋嘅大細。咁我哋一路都 keep 住個中細火，咁就間中呢，就撩下佢啦，轉動下佢啦，咁樣轉動下啲蛋啦，等個蛋黃呢，就盡量凝結喺個蛋嘅中心嘅。好，夠鐘啦，咁我哋呢，就要將啲蛋撈起佢啦。咁就將啲蛋呢，就撈落呢個裝住咗凍滾水嘅大兜度，啲蛋呢擺咗落去啲凍滾水度呢，我哋就攞個羹輕輕哼佢2下，啲水呢容易啲入個蛋殼入邊，就會容易啲剝，同埋佢降溫嘅速度會增加。啲蛋大概浸咗15分鐘之後呢，咁就凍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剝蛋啦，個羹嚟哼佢，唔好攞個蛋去哼張台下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個蛋就爛㗎啦，因為佢啲蛋白而家係非常之咁嬌嫩嘅。
係啦，燜咗之後咧，我哋擺翻落啲水度啦，等啲水入喺啲蛋殼嘅罅度入去，咁就等啲水隔開咗啲蛋殼同蛋白，咁我哋就易搣好多。我哋剝蛋殼咧都會喺水入邊剝嘅，喺水入邊剝係易剝好多㗎。已經剝好咗一個啦，咁我哋咧就剝埋其他先，再講。啲蛋咧就已經剝好晒啦，咁大家睇下啲蛋真係好 Q Q 㗎，你睇下。而家咧就將剝好晒嘅蛋咧就擺落我哋之前攤凍咗嘅汁料度啦。咁咧就要擺入雪櫃啦。擺入雪櫃，正常咧就係第二日就食得㗎啦。咁如果想入味啲嘅話咧，就可以隔多一日，即係話喺個雪櫃入邊擺2日就食得㗎啦。落起佢，咁我哋而家擺入雪櫃啦。好，溏心蛋我哋就擺喺雪櫃啦。咁我哋咧就由佢喺度擺到聽日啦。咁我哋聽日先至再睇下佢會變成點樣。浸咗24個鐘後嘅溏心蛋，睇下會變成點先。等等，睇埋先 ，OK 喎，顏色幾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個碟嚟切咗佢，睇下入邊係點嘅先。咁我哋咧就是但切開一隻睇下啦，睇下點樣樣先。哇哦，好溏心喎！哇哦，好溏心啊！睇下。咁咧浸咗24個鐘，應該就 OK 嘅啦。若果咧各位想食濃味啲嘅話咧，可以再醃多一日，即係48個鐘嘅，咁就可能會濃味啲。但係咧我就覺得24個鐘已經 OK 嘅啦，啲味道已經 OK 嘅啦。簡簡單單幾個動作就可以完成到呢一款咁好味嘅溏心蛋。咁各位觀眾如果鍾意嘅話，請俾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